大家好啊，我係 David Foodie，我哋一家三口咧就嚟咗日本啊。咁總共7晚啦，第一晚咧就嚟到呢一度食嘅。咁咧就係食燒牛肉啦，同埋豬肉嘅。咁佢係有些少係韓式嘅燒烤。咁呢一度服務質素係一流嘅。如果大家男士係着重啲女士應係比較服務好嘅咧，就可以嚟呢度，不妨試一試。嗱，佢肉質咧係唔錯㗎嚇，咁樣咧就可以睇到咧有唔同嘅部位啦。咁佢就唔係話真係擺咗好多醬汁喺度，主要咧就係用鹽去醃嘅啫嚇。呢一碟咧就係全部都係牛舌嚟嘅，咁有唔同部位嘅牛舌啦，全部都要自己燒嘅。咁啊留意翻呢一度坐得好舒服嘅，自己咧就一間房仔，咁有啲燙簾。呢度除咗服務好之外咧，啲肉質都好新鮮，食到佢本身肉嘅鮮味啦。咁樣可以推介下嘅，下一次翻到嚟都會嚟試。嗱，飯後咧，我哋就嚟咗呢一個公園度行啊，啲櫻花非常之壯觀啊嚇！今年你會留意到頭先間餐廳就寫咗 Google 嘅評分啦，同埋 Tabelog 嘅評分嘅。咁係一個好嘅原因，憑我哋今次嘅經驗咧，例如呢間 Giant Duck Rice 咧，佢 Google 係4.4分嘅，咁但係 Tabelog 得3點幾嘅時間咧，咁其實唔係話冇理由嘅，因為咧 Google 咧係比較多外國旅客去評分，咁所以個標準係同本地嘅人去評 Tabelog 啊係唔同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做 research 嗰陣時間咧，就不妨參考下 Tabelog 啦。呢個湯咧就係等你差唔多食完晒啲飯之後咧，再倒啲湯入去嗰啲飯裏面咧，連同啲飯一齊食嘅。如果大家中意食鴨嘅，而想食一啲好綿嘅肉質嘅話咧，我都推薦你呢一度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食下就發覺其實都比較 bland 嘅，因為就算你撈啲唔同嘅方式啊，例如佢啲粉啊，有3隻唔同嘅粉，你見到其實食下都係好似差唔多，所以嚟一次就夠啦我哋。咁下一站咧就嚟到呢一間食 Tempura 嘅地方啦。佢價錢亦都擺晒喺門口，非常之清晰。當晚咧，我哋就嗌咗7150 yen 嘅。咁小朋友咧就唔收錢，我哋個小朋友就係5歲。好啦，你睇到格局，當晚我哋訂咗好似9點鐘嘅，入到嚟真係我未有個 round 嘅客人入嚟，所以就好似好冷清咁樣。咁但係後期咧都好熱鬧㗎啦。當晚我哋坐地下嗰一層咧，全部食客咧都係不是本地人啊嚇，咁所以咧可以解釋到點解 Tabelog 咧都未必係俾到咁高分，因為即係都可能反映到未必係本地人會中意食嘅嘢。咁唔係話冇原因嘅，因為咧我哋食下就發覺佢好多 Tempura 咧，可能係我媽卡西嘅關係啦，咩肉都走去做下 Tempura。咁有陣時未必真係好夾嘅，佢最夾嗰味咧就係頭個盤啦，咁就係呢一個有帶子同埋墨魚咧炸埋一個口感咧係好類近嘅，係好彈口、好新鮮嘅味道。咁另外啦，呢個三文魚咧就係佢做 show 就真係好好睇嘅，咁大家可以欣賞下先。Are you okay with salmon roll? So we will be doing a little bit of performance. We will be shouting "Yo show, kids, let's go." Okay. Ready? それでは、いただきます。よいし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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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performance 就睇完啦，咁但係個口味係點樣咧？嗱，佢嗰個炸粉咧同嗰個魚咧，其實一咬起上嚟係會分離嘅。咁個魚子醬咧，咁雖然係配個魚咧，就唔係話真係同嗰個皮咁夾嘅啫，個 texture。下一味就係炸雞啦，咁係幾 juicy 嘅，咁但係都係一般啦，唔係太過特別。呢一個蝦咧就非常之大隻嘅，
咁真係幾好食嘅呢一味。下一味就係、如果冇記錯就係一個茄子啦，咁都淡淡地嘅食起上嚟，所以佢就要配翻個汁啦，一個麵豉汁。下一道菜咧就係蓮藕啊，咁樣炸咗之後咧，個蓮藕有些少粉粉地啦，咁配合個炸粉又係有些少粉粉地時間，嗰個配搭咧都幾奇怪嘅，咁都係過得去啦。咁炸牛肉咧又係有啲奇怪，因為咧佢炸得比較生啊，個肉味唔係好出啦，咁食起上嚟咧就係一嚿炸物，又冇乜肉味嘅東西。繼續有 sukiyaki 嘅牛肉，佢 sukiyaki 咧就冇乜 sukiyaki 醬嘅味道，咁你見到佢都係捲埋啦，咁然之後炸嘅，咁一咬出嚟咧，基本上嗰嚿肉就會分離㗎啦。然之後就有個飯加隻炸蝦啦，再倒啲蛋落去，咁感覺上咧就真係有啲翻炒，因為頭先你都記得我哋已經食過隻蝦嚟㗎啦。咁總結咧就係嚟一次都夠嘅，咁我哋下一次咧都會真係或者注重下 Tabello 嘅評分。嚟到第4日咧，其實我哋食完晏咧就會去翻 Osaka 㗎啦。咁嚟到咧就係想專程食呢一個炸豬扒，香港就食得多啦。咁嚟到日本都要試一試。呢一間餐廳就要預訂啦，咁亦都好難揾嘅。你見到係一條巷裏面行到篤，至會有間咁嘅餐廳。要準時嚟，因為咧早咗嚟咧，你就係呢度白等，同埋咧其中一個告示牌就話俾你聽咧，唔可以喺條冷巷度等位嘅。咁佢咧睇個 menu 咧就係主要係有3款啦，就係分別3個唔同豬嘅部位。最好食嗰個咧反而係 tenderloin 嚇，最平嗰隻2500 yen，圍到100零蚊鬆啲啦，咁所以都幾超值嘅。如果你比香港嚟講，佢亦都有中文啦同埋英文嘅 menu。呢一度咧就用 QR code 落單嘅，咁我介紹下嗰啲醬料啊，咁同埋啲配料，亦都有湯咧俾你撈落啲飯同肉食嘅。咁佢嗰個 carrot sauce 係比較好食嘅，佢自製嘅。點解我會話 tenderloin 會最好食？因為最瘦啊！你睇到呢其他嘅咧，哇真係好肥啊！咁都好流。咁可以當然啦，你要食下就會發覺話要用檸檬啊，其他啲酸嘅嘢去調一調佢，中和下個油脂嘅感覺。我就覺得咧嗰個 tenderloin 係最好食，因為咧佢有啲豬肉嘅味，然之後咧又係好腍嘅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呢段片啦，去到 Osaka 再見，拜拜。